子樂，最近天氣好熱，你睇下你啲頭髮咁長，仲遮住晒塊面，我帶你去剪頭髮啦。好啦好啦，細佬，今日想剪咩頭啊？呢期興韓星喎，想剪金志龍定李志浩個頭啊？哇！你真係知我心意啦。最近嗰個韓國明星朴文俊個頭真係冇得頂，真係好型啊！我有好多朋友都剪咗呢個頭。誒，你睇下呢張相，我想剪呢個頭啊！師傅唔該晒。俾我睇下，唔係啊嘛？呢個頭髮咁亂，都唔啱你。你唔係諗住剪呢個頭啊？阿媽，而家呢啲頭先型啊！你唔係想我剪嗰啲鏟晒青嗰啲啊嘛？嗰啲髮型好老土噶咯喎。嗱，我唔理啊。你個人已經污糟邋遢，成日見到你個頭都油淋淋，我唔想人哋以為我冇俾錢你剪頭髮啊！你同我鏟亂去啊！師傅你唔好理佢啊，剪嗰啲好短嗰啲，盡量鏟多啲。唉，你話晒事啦，橫掂咩都係你講晒，你都唔會聽我講噶啦。如果你係李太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